大家知道呢個嘛？唔錯係咪？呢個 beet 唔錯呢個係好好嘅，就可以幫我哋換血啊！水果嚟，你如果未食過嘅咧，你一陣間飲咗果汁嘅時候咧，翻去嘅排尿會紅色嘅。咁嗰個唔係出血嚟嘅，你哋未嘗到嗰個未能吸收到佢個呢啲色素咧，咁咧就會紅色咯。紅菜頭同甜菜頭係咪唔同㗎？甜菜頭一樣，紅菜頭甜菜頭。即係同一樣嘢嚟嘅。係同一樣嘢。係好好嘅一個幫我哋嗰啲血液啊，liver 呢啲血液嘅血嘅。咁好嘅，而家就係點解要用好嘅呢個 blender，high power blender，佢可以將呢啲植物嘅生化素打晒佢，打碎晒，打大嚿咁落去得㗎。你會睇到好多嘢㗎，地方都。咁一個人嘅話咧，大概可以半粒啦，因為我哋人多嘛今日，所以我哋會放多啲。OK， 會加啲 blueberry 啦，藍莓啦，呢個係好好嘅抗氧化啦，補眼啊，非常好嘅。好，再嚟就係 flaxseed 啦，我哋啱啱指啦。咁又大概2匙羹啦，2湯羹啦。芝麻啦。OK， 準備。咁加啲抗鹽落去啦。OK。而抗鹽咧，我哋呢個 Real Salt 又係一個1億500年前嘅一個抗鹽喺美國。咁大家果汁點解要加啲鹽落？其實鹽呢個 mineral 呢啲礦物質係幫助我哋帶呢啲植物氧化素去到我哋需要嘅地方，係屬於一個 carry agent， 幫佢帶動唔同嘅氧化俾我哋身體嘅地方。少少就得㗎啦 ，OK。或者用呢啲碎嘅又 OK， 唔使用就算。因為呢個纖維好高啊，所以我哋要加啲水落去。但係呢一個果汁要唔得，唔夠水分。太乾 ，OK， 除非係嗰啲人係灌腸嘅，咁嗰個就唔加水。灌腸嗰啲人就唔加水，佢咧就純粹乾，因為佢冇辦法嘅水分啊嘛，直接灌落去，嗰啲就唔加水。但係我哋用飲嘅方法就要加水。
有啲水果水分多嘅嗰啲咧，你就可以唔使加水。但係今日打嘅呢個係太高纖維啦，所以你冇加水佢，你冇辦法。